翻嚟我嘅 channel。咁今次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對我覺得最近買過非常之中意嘅鞋款。咁佢係就係 from Allbirds 嘅，所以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啦。咁我首先就想講下佢嘅質地啦，同埋佢嘅款式。咁其實呢一個款咧就叫 Tree Runner。Obviously it's made with materials from trees。咁其實佢有另外一個款咧，都係一模一樣嘅款，但係咧佢係用羊毛整嘅。咁我就揀呢一個 Tree Runner instead of the Wool Runner because global warming is real, guys。香港咧已經就嚟冇冬天啦，so I really can't justify myself buying something that is made of wool。咁另外就想講埋咧，其實佢有唔同嘅款嘅，譬如咧佢有呢一個款啦，另外咧有另外一個款就係有綁帶啦，亦都有另外一個款就係佢個綁帶嗰個位係短少少嘅。咁比較起上嚟咧，我覺得呢一個款咧係對隻腳嚟望落去係會最修長嘅。好啦，咁我講下佢個顏色先。收到佢嘅時候咧，起初我係覺得有少少失望嘅，因為佢嗰個顏色咧，如果你見到佢個對比咧，其實你會見到佢唔係真係超級白嘅，即係我見到佢係有少少灰灰地嘅白色。咁我當時望落就有啲失望，因為我真係 expect 一對超級白嘅鞋。咁但係我退一步諗一諗，其實我又覺得如果真係超級白嘅話，應該用咗好多唔同嘅 bleach 或者 chemical 令到佢純白色。咁所以我就OK 啦咁樣。咁着咗上腳之後，其實唔覺得佢唔係純白色咯，即係都仍然係好白嘅。亦都令到隻腳顯白啲啦，咁所以到最尾我覺得係 OK 冇問題。咁另外呢對鞋咧 design 即係 not in the sense of how it looks but how it feels because it's also part of design。其實咧最好咧，我覺得就係佢後邊呢一個 cushion。你會見到呢個 cushion 其實係超級厚嘅。我一着落去咧，你係完全唔會覺得佢係刮腳，即係你就算第一次着咧，佢都唔會刮到你嘅腳。點解咧？因為其實佢嗰個腳咧，你隻腳根本咧個腳後邊咧係完全唔會掂到呢個位，因為你隻腳係會着咗落去之後咧，俾個 cushion 頂住，咁所以咧完全冇呢個即係刮腳嘅情況出現。但係咧你個副作用咧就係你着咗落去之後，人哋可能會以為你着一對大過你個腳一個碼嘅鞋咯，因為佢好似壓開咗你隻腳咁樣。咁但係其實唔係，只不過係佢個 cushion 真係比較厚，所以你會覺得好似隻腳個踭唔係真係貼住你對鞋個鞋跟咁樣。咁但係其實係完全冇問題嘅。另外一個我好中意嘅地方就係你見唔見到佢呢一個嗰個脷呢個位咧，其實佢係有一個橡筋箍住，就可以箍住你對腳，咁所以咧你就唔需要綁得好緊嘅呢條鞋帶。如果你可以睇到咧呢條鞋帶，你都知道其實綁咧都唔會好緊，其實都係做個樣。另外一個點解我覺得呢對鞋咁舒服嘅原因係因為佢個鞋底咧係好腍嘅，但係佢唔會令到你覺得你好似喺個雲上面行咁樣你又諗太多啦。但係只不過佢係非常之軟熟，但係有 support 嗰種。我唔知你知唔知我講乜，即係唔係踩落去一嚿雲嗰度，但係踩落一嚿好似一種好貴嘅床褥嘅感覺，即係你有一種 support 嘅。有啲咩唔好呢？個鞋可能係個款啦。你見到佢個鞋底咧係呢度突出嚟嘅，咁我次次咧我真係遇唔到佢個位係咁樣突出嚟咯，咁所以我就成日咧個尾咧就會係咁棘到撞到啲凳啲櫃腳啲凳腳等等，因為我真係唔慣有一嚿咁樣嘅嘢喺我後邊，但係佢都襟撞嘅，即係唔會話刮到花晒嘅。同埋就係咧，因為我隻腳咧個腳掌好Skinny。我唔想喺呢個 video 度俾你睇我啲腳趾有幾長啦，但係我有個朋友話咧，我啲腳趾好似佢啲手指咁長嘅。咁尤其是我隻腳已經咁長啦，所以咧其呢啲一個咁樣嘅頭咧，其實算係唔係太收腳啦。咁但係都係有少少逼嘅對我嚟講。咁如果你同我一樣咧，嗰隻腳個腳趾超級長，你都會覺得呢個位係唔夠嘅，即係會比較逼少少。同埋要提提大家呢，佢個鞋面真係好薄㗎，所以其實你一路行呢，會見到你啲腳趾喐下咁。佢冇講到佢哋嘅manufacturing waste 係點樣，亦都冇講到嗰啲員工或者嗰啲勞工佢哋嘅 benefit 係啲乜，都有好嘅原因。我點解想買呢對鞋嘅？第一個原因就係呢對係一對白色嘅鞋，我係想揾一對襟着嘅白色嘅鞋。According to the website，佢係可以洗嘅。佢話你只要將咧入邊呢一層下邊個鞋墊撩出嚟咧，你就成對鞋可以抌落洗衣機度洗。咁我會試下洗睇下有冇啲咩特別嘅問題嘅。咁到時再 update，大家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咁另外一個原因，佢哋嘅 material 咧係比較 sustainable。你其實冇得講話邊一種好過另外一種，因為有好多原因係喺背後促使到某一樣
物料係比較 sustainable，另外一樣冇咁 sustainable。其實你喺佢嘅網站咧都會見到嗰個過程係點樣嘅，唔係太仔細啦，但係你會見到 you will have an idea。我唔想講太多一啲大家 Google 或者上去個網站都會見到嘅嘢，所以我就會簡短啲。我唔可以話膠一定係超級唔好，因為而家好多牌子都會用 recycled plastics。咁但係相比起膠，tencel 同埋wool，they are more natural materials。我唔知係咪真係可以 biodegrade 定係點樣啦，但係都係一種新式嘅物料。鞋盒咧當埋個袋啦，即係當你去 online delivery 嘅時候，嗰個盒就係嗰個鞋盒，即係唔會有一個大嘅包裹入邊仲有一對鞋。咁佢哋真係好盡力去減低佢哋嘅 packaging waste。我真係開過個盒咧，入邊一樣膠都一個膠嘅嘢都係冇嘅。2019年開始，佢哋除咗繼續 track 佢哋自己嘅工廠，或者甚至乎係佢員工翻工嘅時候用所製造出嚟嘅二氧化碳，會自己去做一啲喺 land energy 同埋 air 3個方面，佢哋亦都有一啲自己嘅 project 去希望能夠減少或者甚至乎係吸翻嗰啲二氧化碳。其實佢仲有好多得意嘅嘢，等大家可以喺佢哋個網站嗰度發掘嘅。咁我就喺度唔多講啦。咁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非常之有心嘅一個公司嚟嘅，你唔可以講話佢 perfect 啦，但係都去盡力做好少少咯。咁好啦，我講一講少少關於 Allbirds 係啲乜嘢啦，因為之前應承咗大家會提一提嘅，就係 Allbirds is actually a New Zealand company and it's very popular in Silicon Valley。其實好多人咧都唔知道其實佢係一個 sustainable brand and they advertise themselves as the world's most comfortable shoes。But they don't mention anything about sustainability, so I think it's very smart。因為冇人會因為呢一樣嘢係環保所以去買，大家都會因為一樣嘢靚、實用或者好着而去買。與其你想要一啲環保嘅人去因為你係環保所以買你嘅產品，不如你令到你個產品好到連一啲唔環保嘅人都會因為嗰個產品非常之好用而去間接咁樣支持咗呢個環保嘅 initiative。好啦，咁最尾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喺邊度可以買到呢對鞋啦。有幾個門市啦，咁就喺美國嘅 London 有一個，而我知道佢哋嚟緊會喺大陸，我諗都係上海噶啦，都會有一間分店。今次呢個 video 又差唔多啦，我希望你中意呢個 video。如果你想知道多啲關於 mindful living 或者 sustainable living 嘅小 tips 咧，記住 follow 我嘅 channel。希望下次可以再見到你哋，拜拜。